我今日又嚟到青衣街市，玫瑰龍，Hello，嗱啲皮包都大隻，白尾芝麻。哦，影晒張相片，哇，好肥喎，豬，圓咕碌喎。好，放血得啦，大力劈入啲。你使唔使入嚟影相啊？吓？唔使啦，係自己燙得啦。打開佢睇下肥啲油啊嘛，唔使啦，自己整啦。好，自己嚟啊！我要一隻。今日嗰啲然後咧，計埋落去，掉埋落去。雙冰包啊，真嘅。好，係咁多。等我攞蝦先有蝦，蒸到嘅程米仲有咩想食？夠啦，真係夠。再嚟。嘅家常便飯唔使咁多。好啦，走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玫瑰龍啊，仲喐㗎。呢啲呢個殼好薄嘅，好好食嘅，整一隻試下。呢啲見到係咪啊？一年呢應該得1個月有嘅啫。玫瑰龍，呢條金焰笛雕，平時見好細條嘅，呢條斤幾重，好少咁大條，又叫火斑笛雕。呢隻呢，就平時會混喺嗰啲火點裏邊咧，耐唔耐有2條嘅。佢哋係嗌5線火點，1、2、3、4、5線，都有條點咁樣。呢隻呢，我覺得好食過火點嘅。好，咁啊打咗啲輪先，呢時停咗喺度，放清佢。啲輪係好易打甩嘅。好，開個肚睇下先，脹卜卜。好多春喎，原來春嚟嘅，不過都好肥。呢個乾都好靚。
個乾嘅顏色都 OK 嘅，可以。魚春，但係佢呢啲唔知係咪殺死咗佢咧，四圍散開晒，咁啊唔要啊嗰啲。腮扣都 OK 嘅，留返個扣。好啦，咁跟住到搞呢隻龍蝦，用最簡單嘅方法就咁炒咗佢。哇！睇下啲肉都好犀利，好滿肉嘅。蝦腸，嗱，龍蝦我用好簡單嘅，嗱，落多少少油，半煎炸咁樣。嗱，另外見到呢個橙色呢個咧，其實係頭先嗰條魚嗰啲春嚟，我掉埋落去一齊整。嗱，一路大火少少啦，咁啊就咁半煎炸咁整到佢大概7至8成熟。因為啲龍蝦咧，其實都唔使話十分熟嘅。嗱，啲差唔多啦，金黃色咁啊，落啲葱落去。嗱，呢個調味其實好簡單，淨係美極，跟住加少少水，即係大概
3份味極1份水咁咯。我覺得其實已經啱味嘅，夠味，唔使有咁多唔同嘅嘢。嗱，將佢收一收，已經差唔多啦，可以食得噶啦，上得噶啦。好啦，試咗呢條魚先。嗱，呢隻魚咧，尤其是呢一條咧，啲肉質好鬼靚，唔係魚味好濃，同埋佢可能啱啱咧未散春啦，咁啊夠肥嘅條魚咧，呢啲就特別好食嘅。嗱，啲夾落去睇下啲肉，夾落去又白又滑咁樣，其實啲夾落去都見到啦，已經好靚。同埋呢種魚咧，呢一隻咧係比有時去溝埋啲火店啦，我都會揀到佢出嚟嘅。咁啊，呢隻咧好明顯好食過火店好多。大家如果真係見到嘅，其實都望到㗎。如果你見到喺堆火店裏邊咧，有幾條咧零舍舍有啲橫間喺個身嘅咧，咁啊唔好放過啦。咁啊價錢都平嘅，佢同埋啲火店咁嘅價錢咧，真係啲大概5蚊兩6蚊兩咁樣嘅。你如果見到呢啲淨呢隻大條過斤嘅，你真係冇放過啦，可以試下嘅，一啲都唔差。我未試過啲肉話鞋啊，冇乜味啊咁樣，都次次都好食嘅。火點就唔穩定嘅，火點有時啲肉霉霉地啊，有時有鞋啊咁樣，但係都試過好好食嘅火點。好啦，咁跟住試個龍蝦啦。嗱，呢個真係超簡單啦，美極龍蝦。我覺得好食嘅嘢咧，唔需要特別好多調味嘅，咁啊其實你啱味，你做翻落去咧，食翻佢本身個鮮味就得㗎。嗱，玫瑰龍我真係本身都相當中意食嘅，咁佢出肉率高啦，咁佢本身個殼又薄啦，啲肉又鬆化唔會硬啦。嗱，呢個係啲魚春嚟嘅，哇！咁煎咗有啲味極咁喺度，都非常之好食。但係香港咧啲玫瑰龍咧係得咁嘅 size，即係1斤都唔夠咁嘅 size 多。但係其實有啲咧，呢啲龍蝦可以去到4-5斤重，香港真係過2斤我都未見過。我真係想試下大隻，係咪都咁正？即係如果你講啲殼薄、厚薄嚟講咧，佢真係數一數二地薄嘅，所以變咗咧好抵食。同埋佢個頭咧啲膏都好香。嗱，咁樣少少呢個美極跟住龍蝦啦，咁樣有啲美極嘅鹹香啦，啲鮮香啦，咁樣龍蝦又爽脆，咁啊好簡單啊！呢個真係超簡單。龍蝦有時我都唔使搞咁多嘢，有時就咁牛油煎啊，或者咁用美極整啊，其實已經好好食。好啦，今集嚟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